期房咧，你又驚爛尾啊，現樓咧就非常之穩陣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我哋嘅中山山鄉嘅一個雲山匯景單位啊，咁可以見翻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係一個現樓發售嘅一個即買即辦證嘅一個狀態啦。聽講咧最近開發商又有大搞出啊，大手筆嘅一個優惠力度咧，直接到底啊！咁係咪真係咁筍？咁我一定要去我哋嘅現場示範單位去同大家去介紹一下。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樓盤嘅沙盤啦，可以見到啦，成個屋苑咧係6座組成啊。咁咧我哋咧都係做咗2梯4戶嘅一個設計啦。咁目前我哋再發售嘅係我哋嘅一個6棟，咁可以望到我哋山景嘅一個大宅啊。咁咧同大家講翻我哋嘅一個交通樞紐嘅一個配套啦。咁我哋成個交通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咧我哋15分鐘嘅一個車程咧，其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3級啦。咁我哋大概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。咁如果我哋翻到香港咧，都仲會有我哋嘅直通巴士啦，1個小時就可以實現我哋雙城嘅一個生活。咁可以講翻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圈嘅話咧，有我哋大型嘅 Supermall 啦，有我哋嘅一個順昌1+1，以及我哋嘅大潤發同埋我哋嘅一個非常之綜合嘅一個市場，大食綜合市場啦。咁我哋無論我哋嘅行街又好啊，買嘢食飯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咁嚟到我哋中山啊，不得不提我哋三鄉咧，佢係享譽有我哋嘅一個溫泉之都嘅一個大城嘅一個稱號啊。咁嚟到中山咧，都可以非常之好咁樣去放鬆下啦。咁因為我哋嘅中山溫泉啦，以及我哋嘅泉眼溫泉都係喺我哋嘅樓盤1公里嘅範圍內就可以啦。咁平時放假翻嚟鬆一鬆，再翻自己個屋苑休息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生活配套嘅一個享受。咁而家啦就去到我哋嘅一個園林實地美景，去睇下我哋一個屋苑嘅一個情況。接着奏樂，接着舞。就嚟到我哋屋苑內嘅一個園林環境啦，咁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嘅住宅嘅一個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寬闊嘅，咁咧仲可以望到我哋非常之開揚嘅一個山景大城啊，咁咧每日都可以吸收住我哋滿滿嘅負離子啦，咁咧嚟到我哋嘅樓盤嘅屋苑咧，咁距離我哋嘅生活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噶，咁我哋2公里範圍內咧，我哋嘅就會有我哋大型嘅 Supermall 啦，有我哋嘅一個順昌廣場啦，以及我哋嘅1+1啊，仲有我哋嘅一個大潤發啦，都係喺我哋嘅周邊啦。咁無論我哋嘅衣食住行咧，佢都係可以做到一步到位啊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啊。咁而家啦，我哋嘅一個在售嘅一個單價咧，6000零蚊就可以買到我哋嘅現樓單位啦，即買仲可以即辦證喎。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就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嗰度去睇下。Nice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我哋嘅95個方啦。95個方咧，入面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咧都係非常之大氣嘅 L 型嘅一個廚房啦。望翻我哋嘅樓景嘅一個景況啊，咁咧可以睇翻啦。我哋成個格局咧都係非常之南北對流嘅。咁呢張窗打開咧，對翻我哋嘅陽台咧，非常之通風，非常之唔錯。咁可以感受翻啦。咁我哋嘅客廳咧，望翻出去咧，都係我哋山景嘅一個 view 啦。咁咧都可以望翻我哋園內嘅泳池景觀，係泳池景都可以見到嘅喎。咁成個嘅一個廳咧，佢都係非常之實用啦。咁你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嘅一個訂製咧，佢嘅品質都係好高嘅。咁咧可以見到我哋成排嘅吊櫃啦，以及我哋嘅一個背景牆，咁都做得非常之到位嘅。同埋我哋上面有一啲無軌數嘅一個吊燈啦，咁咧可以睇翻嘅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區啦。生活區嘅話咧，入到嚟咧就會係我哋嘅一個客房。咁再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嘅一個公共嘅一個衛生間啦，都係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。咁咧嚟翻我哋另外嘅一個房間啦，另外房間咧望翻內園景嘅一個景觀。咁不得不講啊，咁我覺得咧開發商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有用心噶啦。咁可以睇翻我哋主人房咧，佢都係同你做咗背景牆喎。咁咧我哋呢種輕奢風咧，過咗幾多年都唔會過時啊。咁望翻咧我哋成個房間嘅一個大細啦，咁其實我哋係可以放低2米嘅一個大床，都完全唔係問題。咁咧做咗一個係套房嘅設計啦，入邊嘅話咧都係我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。
成間房間嘅空間感真係非常之唔錯，日日咧坐喺度睇書望山景，我都好願意嘅。而家嘅優惠政策真係非常之筍啊！一定要同大家重磅咁樣去同大家去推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喺我哋中山三鄉市中心嘅一個位置啊。咁咧6000零蚊你就可以攞低我哋而家身後嘅一個屋苑啦。咁仲係我哋嘅現樓啦，即辦證即入住，完全係冇期房嘅一個風險啊，都同你通通規避咗啊。咁咧再可以睇翻啦，現時我哋仲會有我哋一個產權車位啦，以及我哋嘅一個車位送俾你喎，咁都仲唔夠㗎。咁咧現時嘅話咧，我哋交低首期咧，開發商都非常之大氣啊，直接送你9萬蚊嘅一個家電禮包啊！或者如果你中意將佢抵成我哋嘅現金咧，都可以變成現金去使用喎。咁大嘅一個動力度啊，大家一定要捉住我哋嘅機會啊！咁如果大家對我哋嘅一個雲山匯景嘅示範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一定要私信聯繫我攞資料。